水晶消磁係一件好神聖嘅事。第一樣方法叫做煙熏法。秘魯聖木唔單止可以幫人類消磁，仲可以幫所有嘅物體消磁。如果你嗰期運氣唔好，你可以翻到屋企點燃呢個秘魯聖木，將自己個頭繞3圈，膊頭分3次，全身圍住自己分1分，腳亦都係繞3個圈，就好似中國人攬火盆嘅一個原理，將身體唔好嘅氣場大步攬過，成個人做一個淨化。呢個係人嘅消磁法。空間消磁，將喺一個唔好氣場嘅空間，感覺唔係咁良好，就可以分1分唔好嘅氣場趕走佢。另外就係將我哋嘅水晶消磁，順住我哋嘅水晶手串，秘魯聖木會一路燃點，一路吹一啲白煙，一啲唔好嘅氣場，直至佢哋消失為止。我哋係唔需要特登去吹熄佢。另外鼠尾草好多時都會用喺我哋要生居入貨、要拜4角嘅情況下，去分散屋企嘅4個角，令到所有唔好嘅嘢令佢離開呢個場地。記住啦，秘魯聖木就冇任何忌諱，佢都冇咩灰燼，但係美國鼠尾草就唔可以夜晚用，用完之後佢嘅灰燼即日要清潔嘅。利用天然嘅香薰，令到我哋嘅水晶手串入邊唔好嘅氣場隨風而去，而且人生就係需要一啲儀式感。